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講車頻道啊！呢排又病咗，嗰個快測個六合一呢，基本上好似輪流咁樣中咁樣。前排係中咗 Covid，諗住都應該有啲抵抗力，唔會咁快有病啦。點知轉個頭又中咗隻叫做合胞病毒，呢隻好似個傷害仲勁過個 Covid 咁樣，咳出嚟啲痰啊、鼻涕嗰啲全部都係綠色嘅。同埋病得比較耐啲啊，即係 Covid 都可能係2-3日就好似冇乜嘢咁樣，呢個就真係病足2個禮拜咁啊，諗住自己好翻㗎啦，但係去到最尾都頂唔順，都係要睇咗醫生，希望唔好再中落去啊！依家好似啲甲流都好似好厲害喎，唔好搞啦〜好啦，今次咧都係繼續講翻個480尺嘅單位啊，因為之前就原本唔諗住做嘅，但係之前一路都講咗話會做2-3個咁，所以就既然都做咗2個啦，不如就做埋第3個啦。今次呢個呢，就結構上會做少少特別嘅 design 啦。我將張飯台又打斜咗咁樣擺，同樣都係分咗個2房嘅間隔啦。咁但係就客房嗰度會做一個半 open 嘅形式，就等個客房個空間咧可以分埋出去個客廳嗰度，令到成間屋呢個空間咁大啲啊！即係間咗房之餘，間屋又唔會細咗。最主要就係想有呢個感覺，咁就咁平面圖都簡單都睇到㗎啦。右手邊嗰度就會都係一間房啦，嗰個就應該係主人房啦。咁而去到再門口入嚟呢，就會係客廳同埋飯廳嘅位置。咁張台打斜咗呢，就可以令到入門口嘅右手邊嗰度就可以做一個 L 型嘅高櫃咯。咁嗰個應該係算係一個幾大嘅儲物櫃嚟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而亦都可以令到你將飯台擺起上嚟呢，就張台大得嚟又唔會好阻你嗰啲通道位咯。咁然後再行入去呢，就靠窗嗰邊呢，就因為頭先講過啦，我會將間房呢做一個半開放嘅形式啊，所以基本上成個廳呢係攞晒全屋後面嗰啲窗個位置嘅。咁所以如果你間屋咧係對正嗰個西斜位咧，就應該係非常光猛嘅啦。即係好多就話西斜位其實就唔係咁好嘅，咁但係有時間屋完全冇陽光到咧，又反而好似唔係咁好咁樣。咁所以我就幾中意多啲窗嘅間屋。咁而張床咧就會擺咗喺後面，即係廁所隔離嗰個位置啦。咁嗰度就可以再出面加翻隻趟門，就獨立翻嗰間細嘅睡房，即係將張床獨立翻佢嘅，成間房又未必可以全間閂咗佢啦。咁一齊睇個效果圖啦。嗱，門口入嚟啦，咁基本上就廚房廁所我就唔盡量搞佢啦，因為而家都冇得拆個牆身呢，都冇乜可以好大嘅變化啦。咁啊，改細咗個廁所門啦，廚房門都唔改好啲啦，因為改咗都好似比較多手尾，所以改細都改唔改細，你哋自己再決定啦。咁而右手邊就可以清楚咁見到啦，我哋今次嗰個特色嘅位置啊，就係一張打斜嘅飯台啊。咁而我成個飯台呢，就連埋個頂個龍門框咁樣做嘅，所以你會一入嚟就已經有一個視覺嘅焦點嘅。呢個算係成間屋嘅一個幾大嘅特色咯。咁間屋個顏色就以白色為主啦，地下就用咗木色嘅。咁而呢個成個龍門框連埋個飯台呢，就用咗隻深黑色，所以都算係幾突出嘅。咁而正面咁睇翻呢，就會見到個梳化就會喺翻張飯台隔離啦。基本上如果呢個2房嘅間隔，即係可能你會係3至4個人住嘅話呢，即係張飯台坐3至4個人就基本上都冇乜問題㗎啦。咁而喺呢個角度呢，望去嗰個梳化位置呢，亦都可以更加清楚，就係我哋將間房呢做咗一個半開放式，就點樣可以攞大呢個空間咯。咁你呢度亦都見到就係梳化後面呢係一張書台嚟嘅。咁個書房個位置就成個空間呢，基本上喺個廳嗰度都可以望埋入去噶。咁而成組窗呢，亦都可以攞晒啲陽光入屋啦。所以基本上呢，就算間咗一間細房，但係都唔影響你間屋個空間感嘅。喺呢個角度啦，喺窗口望翻去出面個位置就更加清楚見到嗰間房嗰個結構係點樣啦。梳化就喺個中間位啦，咁而後面就係一張書台嚟嘅。而書台後面呢，就係仲可以放多一組矮櫃啦。咁靠
翻入少少個位置就係一張單人床嚟嘅，嗰度就可以做一個拖門間隔啦。咁有需要就可以閂翻嗰個房門佢。咁而企翻喺個房後面睇呢，呢個就平時你可能坐喺書台嗰個位置啦。當然你咁樣望住部電視做嘢呢，就係會分心啲啊。但係有時如果我做一啲好悶嘅嘢呢，我都中意開住部電視嚟做嘅。即係有時要畫圖啊，做一啲唔使諗嘅嘢啦，咁就都會一路睇住 Netflix 一路咁樣做嘅。咁而書房隔離呢，就係嗰張單人床啦，褪前少少睇呢，就可以見到嗰個電視櫃啦。電視櫃其實都係一個儲物櫃嚟嘅，即係除咗隔離黑色嗰一組係一個高身儲物櫃啦，電視櫃同樣都係做咗一個全高嘅儲物櫃嚟嘅。咁而電視隔離右手邊就係入去另外一間主人房個位置啦。咁所以基本上今次間屋應該係都我自己覺得算多儲物㗎啦，即係電視櫃有組高櫃啦，入口嗰個位亦都有組高櫃啦。咁唯獨是就可能係客房嗰度冇咗個衣櫃啫。咁嗰個就用嗰個矮櫃嚟解決啦，或者係將張床再升高900，就下面可以攞嚟擺衫啦，上面先至攞嚟瞓覺咁樣。因為如果再擺埋個衣櫃，又好似都算係為咗個空間感犧牲嘅其中一個地方啦，即係冇咗個高身嘅衣櫃。咁今次就算係一個簡單嘅兩房設計啦，亦都係希望可以俾到啲唔同嘅諗法大家啦。中意俾個 like，仲可以介紹埋俾你朋友睇，仲可以 follow 埋 IG，多謝大家。